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會整個芝士醬通粉啦。咁呢個芝士醬通粉呢，我仔好中意食嘅，每個禮拜咧起碼都食3、4次。咁材料都好簡單嘅啫，通粉啦都係隨意嘅。咁我會用半包啦，大約係250克。牛油啦用些少啦，鮮奶啦大約用1杯。咁麵粉咧會用係2個湯匙左右啦。芝士碎嘅，咁啊隨得你用咩芝士都得㗎，適量啦，多少隨意。咁呢啲通粉咧，你按照佢嗰個説明煮到佢緊熟就得㗎啦。咁呢個咧就煮10至12分鐘，我就會煮10分鐘，唔好煮得太熟，因為我哋一陣仲要俾翻落啲芝士醬嗰度。咁水滾之後咧，就俾些少鹽。加我哋嘅通粉落去煮，咁用小火。落啲牛油落去煮溶佢，咁多少隨意啦。咁啲牛油煮溶嘅時候咧，落大約係2個湯匙嘅麵粉。咁呢麵粉咧唔使多嘅，一陣如果唔夠咧，你可以再後補嘅。咁我大約落1杯嘅奶，250毫升左右啦。嗱，煮到呢個時候咧，佢啲醬汁開始有少少結嘅啦。睇下你個人中意，咁如果你中意結啲嘅就可以呢個程度都啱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中意稀少少嘅話咧，你可以加翻一啲奶落去。咁相對地啦，如果你覺得佢太稀咧，亦都可以加翻少少麵粉落去嘅。嗱，覺得佢嘅稀熱度都啱咧，就可以落啲芝士落去。
咁煮呢個醬咧就唔需要太大火嘅，用中火或者中小火。咁你煮牛油嗰陣時咧要用小火煮。加翻我哋嘅通粉落去啦。咁俾些少鹽啦。咁呢個芝士醬通粉就煮完㗎啦，好好食㗎，你都試下啦。